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推介係滑蛋蝦仁，又容易整又好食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今日我哋要整嘅滑蛋蝦仁，咁材料方面有蝦啦，跟住有蔥啦。有8隻蛋啦，咁有啲調味料啦，蛋，跟住調味料就有少少白胡椒粉啦、鹽啦，咁會有少少糖嘅，咁呢個隨你落唔落糖，就落好少嘅啫，真係你用手執一執落少少落去啲蛋度，有啲人唔中意落亦冇乜所謂。咁其實咧，滑蛋蝦仁咧，你出去食咧都有好多種嘅。咁嗱，滑蛋蝦仁炒飯或者係滑蛋蝦河，佢嗰啲咧就係落咗湯，跟住用鷹粟粉整個芡，跟住去撈蛋。咁其實佢就算係汁多過係滑蛋蝦。咁但係我哋今日就唔係整嗰種嘅，我哋就真係滑蛋蝦仁。咁但係你喺出面睇呢，其實唔同師傅有唔同做法啦。有啲師傅呢，啲蛋呢就全熟嘅，咁好似滑蛋就覺得似係蝦仁炒蛋多啲咯。咁隨你，但係我今日教嘅呢，就真係滑蛋蝦仁，啲蛋係滑嘅。咁首先呢，蝦嗰度呢，我哋就鋪一張廚房紙啦，跟住就剝殼。啲蝦殼咧，我哋要留翻嘅。咁如果你買嘅蝦咧有蝦頭咧，就更加好。咁但係我用嘅咧就係雪藏蝦，就冇咗蝦頭噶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一陣就用個蝦殼就去煉蝦油，冇錯係煉蝦油。煉咗個蝦油咧，用佢嗰啲油加咗落去咧，煮嗰個蝦仁炒蛋就會更加香，同埋嗰啲。食嗰陣時咧，個蝦同埋嗰啲滑蛋咧就唔會話好分開，個味好夾㗎會。你未試過可以跟下我呢個步驟，係多咗一個步驟，但係煮出嚟咧會更加好食嘅。咁啲蝦咧，首先我哋剝完之後咧，就要肯定你將佢整乾嚇，佢唔好有水分，因為咧你有水咧。一陣咧煮出嚟咧，你醃首先你醃咧，佢就冇咁入味，同埋煮出嚟咧就冇咁彈牙嘅。你印乾咗佢之後咧，你去落調味料同埋落蛋白咧，佢會吸收咗入個蝦入面噶，個蝦會更加滑、更加彈牙、更加好味噶嚇。咁而家咧就攞翻啲蝦出嚟啦，咁落少少胡椒粉得噶啦，唔使多。因為我唔係要話好大陣胡椒粉味，係少少劈咗佢嗰陣蝦嘅味。如果譬如你用好似我咁用雪藏蝦咧，落少少胡椒粉咧去劈一劈嗰陣雪藏味。跟住咧鹽我就唔落個蝦度嘅，因為咧落咗鹽咧好容易會再出水。有啲就較落鹽，但係我就唔落嘅。落蛋白。落半隻蛋嘅蛋白就夠啦，唔好似我咁成隻蛋嘅蛋白跌咗落去就救唔翻嘅。但係咧就係睇到有咩事發生啦。呢個係我頭先冇直接好嘅，但係你可以當 NG 啦。咁但係就記住半隻蛋白就夠啦。咁其他就揾個兜裝住，因為總共我哋係要8隻蛋嘅嚇。打好晒8隻蛋之後呢，就攪勻咗佢先，因為我哋發好咗啲蛋呢，一陣呢，我哋煮嗰陣時呢，要落呢，係要即刻撈埋啲蔥粒之後呢，就即刻落鑊㗎。所以你唔好話，我煮下蝦之後先去發，趕唔切㗎。咁呢，因為啲蝦太老嚇，咁因為呢啲蛋呢，你又發得唔夠勻。而家呢，你就其實可以落嗰一茶匙鹽噶啦，加咗鹽之後咧，你發完之後咧，由佢靜置一陣，就冇咁多泡，因為煮出嚟嘅蛋咧就更加滑嘅嚇。
咁有啲人就話加水或者加牛奶，其實乜都唔使㗎。你煮滑蛋蝦仁其實個竅門就係要夠油，你落得夠嗰啲油呢，其他嘢就唔使㗎啦。咁你想健康啲嘅，你咪落橄欖油用啲健康啲嘅油咯。因為我冇蝦頭，咁呢，我就大概落3至4湯匙嘅油去煉呢個蝦油。如果你有蝦頭呢，因為佢蝦膏嗰啲喺入面呢，你會出味嘅，直情就落6個湯匙嘅油落去，就終於成個菜都用晒個蝦油。咁我冇呢，因為如果我攞得太多油呢，其實煉出嚟呢冇乜蝦味呢，就其實嘥氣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用大概3個湯匙嘅油，跟住就去煉個蝦。攞筷子篤一篤，有泡泡啦，就可以落個蝦殼。蝦殼落去之後呢，就由佢喺入面煮到啲蝦殼變紅，即係熟啦。咁就可以擺落去個網撈度，就隔咗啲蝦殼同埋有陣時有其他渣滓，咁你就隔咗佢，將呢就整翻啲油。我哋就要啲油。你一陣會見到我俾你睇。啲蝦油已經變咗金黃色嘅。如果你有蝦頭嘅話呢，佢分分鐘啲膏垢呢就可以整到咧紅紅地嘅，唔係有問題，係啱㗎。就係要佢有嗰個色同埋有嗰啲味喺入面。你唔落胡椒粉呢，你呢個時候就可以落2-3片薑，就一樣係可以辟味嘅。但係我就會覺得落胡椒粉比較夾。我而家改咗啲蝦殼啦，咁你見到啦，下面嗰啲油呢已經比較金黃色，係啱㗎，就係要煉呢個蝦油。但係如果有蝦頭呢，佢會更加紅㗎。咁其實係最好嘅，但係我呢度呢，就真係喺美國好難買到有蝦頭嘅蝦啦。咁將就下就淨係用蝦殼啦，一樣都好味嘅，不過有蝦頭更加正。你如果有機會可以試下。而家落少少油，唔使多，就去煮一煮熟啲蝦。因為如果你同啲蛋一齊煮呢，個蝦呢，你要等到個蝦熟呢，可能啲蛋過咗，所以我就通常落咗蝦先。你一睇到呢，如果成隻蛋白落去呢，你就會有啲蛋白喺度。咁啲蛋白煮到咁上下呢，就你會見到佢呢就 overcook 嘅，咁就唔係咁好。咁我一陣就會呢拎走啲蛋白呢，但係記住半隻蛋白呢就夠㗎啦。醃12隻蝦呢，半隻蛋白呢好夠㗎啦。若果係唔想好似我咁，真係成隻跌咗落去點咧？將個蛋白倒咗落碗先，跟住撥一半落去。我就係貪快做漏咗個步驟。咁啲蝦你話點先會熟啊？佢開始攣啦，跟住呢，唔係透明色呢，咁就得啦。跟住而家加少少油，一定要加油。你要煮靚嘅滑蛋呢，一定要多。而家就落埋啲蝦油落去啦，跟住你就要即刻攞啲蛋落啲葱落去攪一攪，就要倒落去。如果唔係啲蝦呢，就過熟㗎啦。攪佢唔使好耐嘅，係咁嘢啫，攪勻佢，跟住就落去。落咗去之後呢，就盡量要不斷攪嗰啲蛋，就唔好等佢停咗喺度。然之後呢，就盡量向中間撥，一路撥去中間，跟住就撥到咁上下呢。你見開始有啲周邊有啲熟呢，你唔使全熟嘅滑蛋蝦仁，其實好似而家咁呢，就已經好夠。如果你淨係大人食呢，其實咁樣呢，就已經可以熄火上碟噶啦。但係因為我有小朋友呢，我呢就要煮耐啲，所以一陣呢，你會見我呢係反一反佢就係啦，跟住就再熟少少嘅。但係如果你冇小朋友呢，就夠噶啦。滑蛋蝦仁就完成。你熄咗火之後呢，咪個 pan 都熱㗎，佢仲會喺度熱佢一陣，所以你唔使驚嘅，就係咁容易啦。
滑蛋蝦仁。我希望你鍾意我嘅 video 啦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同埋 share 我 video。希望我下次煮餸見到你啦，拜拜。